得啦，強哥，走，中午我請你哋食羊肉煲。好啊，羊肉煲我中意哦。嗰間羊肉煲啊超正嘅，老哥，哎，你慢慢坐咯，我哋去食羊肉煲啦。樂哥，趁今日得閒，下午同你睇活動行啲咯。大文哥，我唔去啦，冇咩心情。做咩冇心情啊？爺話請細鵬長江食飯都唔叫我，講我平時對佢咁好。話唔埋，你有正事傾呢？有咩事我唔聽得麼？分明係當我外人啦。我帶佢認識我嘅人脈，行入我嘅圈子，結果呢？算啦，冇咁小氣啦。一陣我請你食飯。我唔係小氣，係我心唔舒服啊！點樣心唔舒服啊？我當佢係兄弟，佢對阿細鵬同阿長江仲好過我，你話我失唔失望啊？樂哥，人之所以失望呢，係因為期望而起。當你對人好嘅時候，你會期望人哋都會對翻你好。當你付出咗真心，得唔到回應嘅時候，就會難過，係咪咁啊？係啊，所以呢，做人要有自己嘅格局。要咩格局啊？格局咧係一個綜合體嚟嘅。當你想發脾氣嘅時候，你忍住咗，呢個係本事。你唔願意做嘅事情，但你做好咗，呢個係能力。你睇唔順一個人，但你可以做到平等對待，呢個係修為。你吞唔落呢口氣，但你硬吞咗落去，呢個係胸懷。呢啲就係做人基本嘅格局。格局係指一個人對事物、問題、事件嘅理解同處理方式，亦都可以理解為一個人嘅視野、思維、經驗同能力水平。咁如果你冇呢個格局呢，你嘅內心入邊日日就係雞毛蒜皮嘅小事，你話係唔係啊？冇錯，你係講得啱嘅。咁走啦，同你食飯先啦。我請你啊，你又點請我？邊個請都冇所謂啦，大家兄弟一場，你開心唔得啦，走食飯。